公屋變私樓，我唔敢講，希望帶俾大家一個全新嘅感覺。今日要介紹一個370尺兩房位於寶達邨嘅單位。究竟我哋今日擺晒啲家私出嚟，個感覺會唔會好壓迫呢？公屋我哋最緊要注意兩個 point。咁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儲物嘅空間啦，究竟夠唔夠啦？而出嚟嘅效果又會好壓迫呢？咁第二個方案咧就係處理採光嘅問題喎。咁通常公屋咧都係單邊窗。如果攞嗰邊窗我嚟間一間房咧，咁會唔會令到個廳黑掹掹唔夠光呢？咁睇下呢間370尺嘅單位，可唔可以做到一個開揚嘅感覺？而家帶大家入嚟參觀下。好，入到嚟咧，我哋見到獅子櫃啦。咁門口位咧都做翻啲細節位咧，收翻原位啦。咁同啲角落頭都係會做收翻原嘅。咁上邊咧會有個飾櫃啦。咁落翻啲長虹玻璃啦，隔離就會有啲條子做翻個修飾啦。咁過翻嚟呢邊咧就會見到啦，廚房嗰個位置啦。咁門用翻原裝門啦，但係我哋將佢顏色我哋翻新。過翻嚟呢邊咧就係做翻個薄身嘅特色牆，鑲翻個電視櫃啦，就做翻個清簡啲、舒服啲嘅感覺。而上邊咧就做翻一個玻璃飾櫃啦，咁做翻一啲 lighting 啦。咁其實咧就將個效果咧就係拉長咗，覺得個空間咧就大咗。帶大家入嚟主人房，呢度門有啲重嘅，因為屋企有小朋友咧，我哋專登做咗一個叫重力門啦。咁然後嚟講咧，靠窗啦就做翻張雙人床啦，咁同埋近翻門口位咧就做翻個衣櫃。咁後邊當然啦就會有翻一個間隔櫃啦，就係連貫翻隔離一間房嘅。咁最主要嚟講咧，呢個門咧我就會加咗一條不鏽鋼嘅線條啦，做翻個signature啦。件事啦，個環境嗰個隱藏門唔會白雪雪咁悶啦。而家話翻俾大家聽點樣我將啲光線透翻入呢間屋度啦。就喺我哋身後邊咧，我哋做咗一間玻璃房，咁好讓啲光線咧就融入翻客廳啦。咁同埋亦都方便翻男戶主啦，平時我嚟上網啊，或者收藏雜物啦。其實呢個位置咧，除咗採光度啦，咁亦都安排翻俾男戶主啦。平時有一個小天地嘅，為咗出入方便啲咧，我哋咧就做咗一個呢啲門啦。咁然後你見到啦，好靚個洗手間。點解會咁樣咧？因為公屋咧唔可以打拆啲牆磚啦，咁所以我哋就運用咗護牆板啦，做翻一個修飾嘅。咁而中間啦就換咗個馬桶啦，咁同埋呢度做咗個好大個鏡櫃啦。呢個單位咧特別之處咧，呢個廚房咧係比其他公屋嘅戶型咧會較大嘅，就會多咗一邊櫃去做翻個收納咯。你見到入到嚟咧，一邊我可以放到個雪櫃啦，然後放個頂櫃。咁另外呢一邊咧就做翻傳統嘅吊櫃啦，追翻過嚟一個 L 位啦，中空位置放翻一啲電飯煲啊、飲水機啊，下邊做翻個地櫃，做翻個收納。記得留言讚好啊，同埋訂閱我哋頻道，你的理想家居盡家居。